歡迎嚟到 Magic Show 第一期，我係思晨，咁今日翻到嚟玩 Minecraft。咁咧就琴日講咗噶啦，今日去玩 Minecraft。咁我而家咧就嚟開一個地圖。呢個我之前玩係啊，哇超樣細啊！呢個有村民嘅，係喎 spawn 出嘅做乜嘢啊？睇先，點解冇活塞嘅咧？仲未有活塞，有冇搞錯啊？同埋我點解會拎住個稿出嚟㗎？係咪你搞嘅？係咪你搞嘅？咪走啦！你想走？我大聲啲先。睇先，仲有啲咩？哇，好大聲！咁嗱，記住咧，有呢個死神的挑戰唔玩㗎啦嚇。係喎，Unison，好耐冇玩 Unison。好啦，翻嚟啦，好耐冇翻嚟啦，係啊，係拍片好耐冇翻嚟啊，係啊，呢度已經搞掂咗啦，個地鐵由呢度走去嗰度。而家係咪黃昏咧？黃昏嘅話我要瞓覺。我而家準備咧喺個地獄都整個地鐵站，唔使我周圍走。因為我有冇帶鋼車？有啊。搭車唔帶鋼車點得㗎？閂翻啲門先，拎架鋼車出嚟。Old 啊係。Oh no！ 點解會咁樣㗎？原來我唔記得咗，哈哈哈！好嘢，好嘢！因為我整呢個導軌嘅時候呢，係呢個12.3啦，咁樣嘅時候呢，嗰時仲未有紅石嘅，咁樣所以呢，就而家更新咗，就冇得坐礦車啦。嘿，冇得坐礦車啫嘛。但我仲有一支速度藥水，呀呼棒！你唔好阻住晒我啊你！呢度咧寫咩咧？Old 呢度係舊。我個實驗室咧，你睇下已經整到爛晒啦。你睇下呢啲，你喂，OK，我唯一一隻喺實驗室裏面冇死到嘅品，其他都死晒，仲要爛晒啦啲嘢，真係好舊。就係為咗整呢個嘢，跟住就所有嘢爛晒。
係唔知點解。我係整咗呢個咧之後咧，我哋用門吸咗好多嘢入去咯，係吸嘢入去咯。喵喵喵！哇！係喎，係多咗啲。我仲有嗰個加醋盒，翻去整翻支嘢藥水先。冇起大，冇起，我唔記得有冇啦。總之我記得好似係冇喺大家面前嗰度整過藥水，定係有呢？我唔記得咗啦。唔係跟住再拎啲肉包子，跟住整基礎藥。What？ 唉，好鬼麻煩。撈好味，撈好味，撈夠，撈夠。都搞掂基礎藥水。打快啲！拍緊片㗎咋？俾翻個電話我去唱歌啊！嚟刷牙，去洗嗰塊布啊，抹乾淨嚟。等陣啊！你出去啦！我去攞衫去洗啊，點樣啫？攞啦！你嗱聲擦啦，我擦啊，我擦完至洗得嗰塊布啊嘛。行開啊！麻鬼煩，真係好鬼麻煩。唔好打爛！我記得係用糖嘅，整呢個塊加醋。條毛巾好多污糟嘢啊！真係。好，整咗啦。頭先嗰啲係我扭毛巾跌落去嗰啲水落去。呢個廁所。刷緊牙，等陣啊！我唔會繼續聽我刷牙嘅，下 part 再見啦。